大平層大家就睇得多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套呢係180平方嘅一個大平層，業主呢係啱啱花咗20幾萬嚟全新裝修嘅。咁佢係一個東南朝向啦，目前係做咗個4房3衛嘅，單價先係8000幾蚊，仲平過茂坯房啊。首先我哋跟住個視頻上去睇樓先。好啦，首先上到嚟呢套單位呢，就送咗個接近20平方嘅一個大陽台俾你考慮下用嚟做咩呢？跟住我哋望翻出嚟呢，佢就係一個東南朝向，睇翻我哋別墅啊以及山景嘅景觀視野係相當開揚，而且呢採光亦都係相當之靚嘅。咁靚嘅陽台，你可以考慮翻用嚟做啲咩呢？咁再入翻呢套房嘅入邊睇翻大廳嘅闊度咧，差唔多接近有5米嘅一個闊度，非常之大氣嘅。咁依家目前嘅話咧，放咗張比較大而且非常之長嘅梳化喺度，目前係仲有位剩嘅，所以咧我哋呢個大廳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放咗張6人台嘅餐廳，依然綽綽有餘我哋個空間呢邊就係一個子母門2梯2戶嘅一個位置過翻嚟呢邊嘅話呢，就係做咗個雙一字型嘅廚房啦，空間真係吊打我哋周邊所有嘅一個小區我哋呢邊可以放爐啦，以及抽油煙機響呢邊位嘅。咁呢邊呢，就係洗手盤嘅位置，冰箱位呢，亦都係留咗個非常大嘅一個雙開門位置啦。從呢一個位置開始就係一個贈送空間過嚟我哋睇翻啦，呢個贈送空間嘅話呢，亦都俾你安排咗一個保姆房。保姆房嘅話呢，仲有一個獨立使用嘅衛生間，係咪冇得頂呢？咁呢邊嘅位嘅話呢，佢係安排咗呢用嚟做一個洗衣房嘅。咁後期呢，呢邊可以用嚟洗衫以及曬衫，放翻向呢邊呢，亦都唔會話擋住我哋一個陽台嘅使用空間啦。再嚟睇翻啦，我哋呢邊嘅一個睡房嘅位置咁佢而家呢邊嘅空間嘅話呢，係做咗4間房間啦，2個衛生間嘅，而且呢，除咗書房係細少少之外呢，每間房間嘅使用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啦，咁佢本身係連通陽台嘅，咁依間呢個位呢，封翻窗，因為目前嘅話呢，我哋呢間房空間呢，亦都接近有15個平方對面呢，就係我哋嘅書房啦。書房雖然嘅寬度係窄少少但係佢個深度亦都係唔錯嘅而且咧亦都係望翻我哋自己小區嘅一個景觀啦。前面一樣係冇遮擋嘅，景觀係相當之靚嘅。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嘅一個公衛位置公共衛生間嘅話咧，採光亦都係相當到位啦，而且咧佢個窗口咧係少少朝西嘅，咁咧就相對嚟講咧，衛生間就會比較偏爽啲啦，而且乾淨啲嘅。咁呢間房嘅話咧，佢哋亦都係望翻我哋園林自己嘅一個小區啦，別墅景嘅位置嘅話咧，亦都係相當唔錯嘅。所有漏位你後期直接裝翻櫃咧就 OK 噶啦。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就相當誇張啦，佢個衛生間接近有8個平方嘅。咁佢目前咧就係冇做到乾濕分離啦。咁後期咧就要睇翻你要裝翻浴缸還係租翻個企缸響入邊嘅。咁主人房嘅空間咧，亦都有接近25個平方，非常大嘅一個採光面，帶咗一個 L 型嘅一個轉角位啦，而且咧望翻出去咧，相當開揚，相當通透。呢套房嘅整體裝修咧，亦都係比較簡潔啲舒服咁業主咧係非常之用心裝修啦，係花咗前20幾萬嘅。咁有睇過我哋二龍山呢邊嘅房，都有了解過啦。咁大嘅陽台嘅戶型咧，直接係冇嘅，只得呢一套啫。咁我哋其他嘅茂坯房嘅話咧，單價亦都係去到8000幾啦。咁依家業主送埋全新嘅一個裝修俾你，單價咧亦都係8200幾蚊就 OK 啦。總價148萬。如果你想揾一套大陽台，而且東南朝向嘅全新裝修嘅，歡迎聯繫我過嚟，盡快睇下呢套房嘅。